其實香港咧好多人都有近視同埋呢個散光嘅，咁好多人都要戴眼鏡啦。有啲人唔想戴眼鏡就會戴隱形眼鏡，咁戴隱形眼鏡咧都有機會咧令到隻眼睛受傷嘅。隱形眼鏡係一個異物啦，咁佢會令到個眼容易啲受傷啦，加上缺氧嘅情況，咁如果萬一個眼睛個角膜有任何損傷咧，眼睛嘅啲細菌咧就會好容易去攻打到個眼睛，而造成一個角膜潰瘍嘅情況出現嘅。角膜係乜嘢呢？角膜就係我哋眼睛透明嘅地方，最前嘅地方啦。我哋戴隱形眼鏡嘅時候呢，就會將個隱形眼鏡擺喺個角膜嘅表面度嘅。咁我哋所講嘅角膜炎其實就係講緊角膜去發咗炎，好多時都係因為有感染啊，或者係有啲眼乾嘅情況出現嘅。咁我哋有時講角膜炎，其實可能就係講緊角膜有細菌嘅感染啦，有時可能真菌感染啦，就算阿米巴變形蟲咁都會有機會發生嘅。咁喺嗰啲情況發生呢，個病人會覺得首先係好紅啦隻眼，有時睇嘢會矇啦，同埋會有啲分泌物嘅。咁亦都有啲病人呢，直情係好怕光，唔敢擘大隻眼咁嘅情況。咁所以如果見到呢啲咁嘅情況呢，可能個角膜係受到有啲感染嘅情況，咁就要及早去揾醫生去睇啦。咁好多時咧，香港人都好忙啦，要返工返學啦，有時戴隱形眼鏡嘅時間會變得好長，可能一朝頭早起身戴咗個隱形眼鏡之後咧，去到夜晚臨瞓先除嘅喎。咁喺呢啲情況咧，其實戴咁耐嘅隱形眼鏡咧，其實會首先會令到隻眼會好乾啦。咁另外就係個眼睛亦都會缺氧嘅喎。咁加上有時我哋喺即係例如冷氣房裏面閱讀啊，或者做嘢咧，咁空氣嘅濕度又會好低，個眼睛又會更加乾啦。咁當然啦，戴眼鏡嘅時候個習慣都好緊要，就係隻手究竟乾唔乾淨啦，究竟個眼鏡乾唔乾淨啦，因為咁樣嘅情況咧都可以令到增加呢個角膜炎發展嘅機會嘅。隨住物料嘅進步啦，其實而家咧我哋有好多高透氧嘅隱形眼鏡喺市面上可以揾到嘅。咁呢啲隱形眼鏡咧，其實就可以令到個眼睛咧可以多啲氧氣啦，咁就其實會減低角膜炎嘅機會。咁但係咧，如果長時咁戴隱形眼鏡咧，就算係高透氧嘅物料咧，都可以令到個眼睛缺氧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因為隱形眼鏡其實都係一個異物啦，咁雖然佢高透氧，但係其實咧都會令到隻眼比較容易乾嘅。咁喺呢啲情況下咧，其實咧都會增加角膜炎嘅機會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會奉勸啲病人咧，如果佢哋戴隱形眼鏡咧，可以用一啲高透氧嘅眼鏡啦。咁但係咧，最好咧個時間都唔好話特別去加長啦。最緊要咧就係唔好戴住去瞓覺啦，因為瞓咗覺咧，其實我哋合埋咗隻眼睛已經係有啲缺氧噶啦。咁就算你係好高透氧嘅隱形眼鏡咧，個眼都係會缺氧，同埋咧夜晚瞓覺又係會好眼乾啦，咁容易增加呢個角膜受損嘅機會，而從而變咗有角膜炎嘅機會都會增加嘅。如果萬一咁唔好彩咧，患咗呢個角膜炎，即係感染嘅時間出現咧，咁佢當然個病人第一時間要睇醫生啦。咁醫生咧就會根據個病人檢查嗰個病徵啊，睇下究竟係咪真係一個感染啦。醫生有時咧都會喺個眼度咧，如果發現有啲潰瘍嘅組織咧，都會去刮啲組織去驗一驗，睇下究竟係咩細菌或者咩嘢嘅菌。就算可能有機會係變形蟲嘅感染都會嘅。咁略約之前咧，我哋都會咧喺個患者嘅角膜度做一啲檢查，攞一啲組織去種菌啊，我哋叫做即係睇下係邊一個細菌啦、真菌啦，甚至可能係阿米巴變形蟲嘅感染而導致呢個情況出現嘅。咁佢知道咗係咩事啦，咁就可以對症下藥啦。喺未知道結果之前咧，都會俾一啲好強力嘅眼藥水俾個病人用，咁滴得都好密嘅，可能有時要半個鐘至1個鐘頭一次嘅，可能甚至要多過一隻藥水嘅。咁醫生就會因應嗰個採集嘅結果啦，同埋個病人嘅病情啦，去作出調校嘅。有時覆診要覆得好密嘅，可能每日都要翻嚟覆診啊咁嘅情況嘅。咁最重要就係個患者咧，就之後千祈唔好再戴翻隱形眼鏡住啦，因為咧戴咗隱形眼鏡咧，又會減低咗嗰啲藥物吸收嘅，會影響到個治療嘅。咁有時醫生亦都會想知道係咩菌嘅時候咧，可能會叫個患者咧戴翻嗰個隱形眼鏡，或者係裝隱形眼鏡嗰個盒，或者啲藥水咧，俾醫生去種一啲菌，睇下會唔會揾到咩原因導致嗰個角膜發炎嘅。如果
個醫好咗咧，其實咧都要小心嘅喎。點解我哋要咁早去醫咧？就係因為咧角膜好翻咗之後咧，其實會有疤痕嘅。如果嗰個感染喺眼睛角膜嘅中間咧，嗰個疤痕其實會遮住睇嘢，或者會有啲不規則嘅散光出現，令到個患者之後咧個視力會差嘅。咁喺呢啲情況咧，所以我哋點解要盡早用好強力嘅抗生素去醫，同埋盡早去醫咧，就係希望令到個傷害減到最低。咁另外咧，好重要就係如果個角膜炎控制唔到咧，其實個角膜都有機會穿嘅。如果穿嘅時候咧，個眼睛嗰啲細菌咧喺個角膜度咧就會擴散咗喺成隻眼度，而有機會令到一個好嚴重嘅眼睛發炎啦。另外咧就係連個眼睛嘅結構都會受到影響嘅。咁喺呢啲情況下咧，例如有疤痕啦，同埋角膜穿咗嘅時候咧，係有機會需要做角膜移植去處理嘅。咁戴隱形眼鏡嘅朋友咧，如果要預防角膜炎嘅話咧，其實咧最好就係點咧？就唔戴隱形眼鏡啦，盡量戴少啲啦。咁如果一個禮拜可能有1-2日咧，可以唔使戴隱形眼鏡就更好啦。至於戴隱形眼鏡嘅時間咧，就越短越好啦。咁最好少過8個鐘頭啦，咁就減低眼睛缺氧啊、眼乾啊同埋感染嘅機會。最重要就係嗰個戴隱形眼鏡嘅衛生啦，咁要洗手啦，咁要乾淨咁戴，就唔好話隻手污糟咁戴，因為隻手如果有菌嘅話，好容易依附喺個鏡片，就令到個眼睛容易啲有感染嘅。咁另外就係有時戴隱形眼鏡咧，你可以考慮一啲每日拋棄式嘅隱形眼鏡，咁就會更加乾淨啦，因為每日都有一副新嘅眼鏡。咁如果係戴一啲2個禮拜甚至1個月嘅隱形眼鏡嘅朋友咧，其實咧最緊要就係即係洗乾淨個隱形眼鏡啦，要捽啦，有時有啲人可能肥一肥嗰個水就算啦，咁要捽嘅。咁同埋咧個水啦、個盒啦都定期去更換啦，咁就會更加乾淨啦。同埋有時要有啲蛋白都要除咗佢嘅，咁就令到隻鏡片咧冇咁容易受到一個感染嘅情況出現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平時戴住隱形眼鏡，隻眼會乾啦，頭先講過。咁可以嘅話咧，就滴下啲人造淚水啦，都可以令到潤滑咗個眼鏡，等佢唔好咁容易刮親隻眼睛啦。如果沖涼啊，或者係浸溫泉啊，當然游水啦，都唔好戴隱形眼鏡啦，因為咧啲水會即係如果有菌嘅話咧，就會藏咗喺個隱形眼鏡同角膜嘅表面，而增加感染嘅機會嘅。如果戴隱形眼鏡嘅朋友咧，發覺睇嘢突然之間唔舒服喎，或者眼紅喎，咁第一件事最緊要就係將個隱形眼鏡除咗佢啦，咁就觀察下個情況，睇下個情況有冇好轉。如果冇好轉或者變差嘅話咧，就要盡早揾眼科醫生作一個進一步嘅檢查啦。